細細，今年係蛇年啦，咁出年係咩年呢？其實每年姐姐問細細，佢都係咁答㗎。我哋有請出年嘅主角，想喺馬年行返個大運，仲可以順便騎下馬。細細話不如嚟呢度行下啦。大運天地位於深圳龍崗區大運中心體育場、體育館同游泳館中間，無縫接駁地鐵大運中心站。仲係搞唔清楚都唔緊要，周圍都見到呢張地圖嘅。商場分成南區、中區同北區，呢張平面圖就清楚啦。細細，你想帶我哋去邊度啊？細細咁叻呀，知道姐姐要擺低行李先。細細一嚟到就話肚仔餓，入去買個麵包頂住檔先。呢個芝士分肉薯仔包好唔好啊？細細揀完仲有得試食添喎。喺麵包鋪隔離就有間騎術學校。想趁馬年喺馬背上騎返個大運，就要問下佢幾時得閒啦。前面好似有個打卡位喎。過咗呢條打卡橋，就嚟到大運天地嘅南區啦。細細餓到塊面仔都扁埋，快啲入去飲杯茶食埋個包先。隔離間鋪係遊樂場。佢哋行得咁快，趕住去邊度呢？呢間寵物用品店，淨係時裝部已經大到蕩失路咁滯。呢度冇你 size 喎，唔知佢又睇中啲乜嘢呢？貓貓都嚟 shopping 啊！仲有貓咪樂園，可以入去同貓貓玩㗎。
拍狗處喎，係咪俾你坐架肥貓？大運天地絕對係寵物友好，睇嚟貓貓狗狗都好鍾意呢度啊！大狗小狗專屬公園，今日因為維修就冇得玩住啦。怕曬或者落雨，可以落返地下避一避㗎。地下呢層面積比樓上大，鋪頭多啲又大啲，時裝店都集中晒喺地下。肥貓就話佢唔怕曬，望住棵樹好嘆啊！細細，我哋去緊邊度啊？呢間茶樓旁邊，細細揾到好得意嘅中藥雪糕喎，仲有藥材毛公仔添。寓藥材於玩樂，好趣致啊！